點樣睇星期六晚嗰種衝突？星期六晚嗰個衝突咧，我哋嘅理解咧，就係、我諗有兩個因素喺裏邊嘅。第一個因素咧就係即係政府嗰個反應啦，即係不斷咧累積，不斷令到啲憤怒啦，不斷累積嗰個衝突。政府唔肯傾啦，或者傾之前做咗好多小動作啦，又或者處理嗰啲暴徒嘅時候嗰個態度，我哋覺得係有偏差啦咁樣。咁所以家津先生嗰句説話好好嘅，佢用咗已經 slip the tongue 暴徒，你頭先係用咗暴徒兩個字。咁所以咧，咁啲人積埋咧，咁所以就會有一個位就會有啲引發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喺我哋當中，我哋都見到越嚟越多一啲有一啲人咧，即係戴住口罩咁樣，佢真係會做一啲比較挑釁啲嘅動作。報稱被警員毆打嘅示威者係公民黨成員兼社福界選委曾健超，佢深夜一度由高處向龍和道嘅警員林奕睇。見到越嚟越多一啲有一啲人咧，即係戴住口罩咁樣，佢真係會做一啲比較挑釁啲嘅動作嚇。咁我唔知佢咩動機、咩居心同埋咩人態嚟。咁但係喺我哋喺旺角又好，喺金鐘又好咧，我哋時刻我哋都會遇到一啲人戴住口罩，跟住咧就即係攞住個大聲公，跟住咧就喺度叫囂，跟住就會話會將個形勢講得比較誇張一啲嚇。佢無非係想挑動啲人咧，即係嗰啲一啲你咪唯一問題咯。講埋先，好，我俾你講，冷靜啲，係啦。唔係冷靜，我一定好冷靜。我要confront，我要同香港市民一個交代。唔係點解佢挑釁一個暴動？阿劉 Sir，嗱，每一個人都有佢發言嘅時間。我同意啊。麻煩你，我唔學佢哋啊。得，我俾你講。得，你唔好學佢哋就唔好做住先，唔好意思嚇。繼續，邵家臻。我哋社會職員即係劉 Sir 好關心，或者喺報紙上去多方 comment 我話叫我要道歉，或者要我應該要除牌咁樣樣。咁咧就除唔除牌咧，即係社工嘅牌照咧，咁咧自然有一個註冊局去處理啦。咁至於嗰日咧，喺上個禮拜二嘅晚上10點鐘咧，即係其實我喺電台啦，我喺我嘅面書上邊啦，我喺群眾嘅現場啦，我都多方去澄清同埋解釋點解會出現咗個情況。嗰晚就係一個咁嘅情況，就係有一啲嗰陣時啱啱開始有一個喺龍和道有衝突，有噴咗胡椒噴霧。咁跟住咧，大家群眾當然係關心同埋起哄啦。咁跟住咧，就有啲人咧就湧過嚟，就話已經有呢個催淚彈咁樣。咁亦都咁，我哋喺度 check 緊嘅時候咧，咁咧有一個年青人咧就戴住口罩同埋毛巾咁樣衝咗入嚟，跳欄入咗嚟，跟住想上台搶咪。咁我就制止佢，問佢咩事。咁佢嘅講法就係話：我見到催淚彈好激動。我叫催淚彈催淚彈，我話你點見到？我話個消息來源，佢話我親眼見到㗎咁樣。我話得，我哋會處理。跟住咧，佢就會啪一聲咁就走咗出去。咁喺當時咧，咁大家起哄，咁我咧就中咗伏啦，所謂中伏啦。咁我就話催淚彈已經發放。跟住我就話請大家，如果過去嘅話，你留意我。如果過去嘅話，請大家戴口罩、戴眼罩同埋攞毛巾咁樣樣。咁我唔係啲人話，哇！快啲去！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我話如果你真係要過去嘅話，請你戴口罩、戴眼罩同埋戴毛巾咁樣樣。咁咧就呢個大一 call 嚟嘅，你睇翻報道都係咁樣樣。咁我當然啦，我係會道歉啦。我喺10分鐘之後，即係當我一知道之後，我即係同大家講我係要道歉，我係咁澄清，係沒有發射催淚彈嘅。咁我完咗之後亦都道歉，第二日我亦都道歉。喺我面書上喺道歉，喺個電台我喺道歉。今日我都可以同大家講對唔住，即係我喺個消息上邊咧，我冇 check 到，令到大家有啲惶恐，對唔住。係咁啊，即係對唔住，劉先生。好嗱，所以多謝。我係一個退休嘅一個公務員，我冇任何一個咁內幕嘅消息啊，吳生可能知啲嚇。我又講翻阿邵家臻先生，頭先你所講嘅所有嘢咧，都會針住一個人，特首梁振英先生。我唔會學人叫 CY，佢係我嘅特首，無論佢係689選出嚟，都係個制度選出嚟。你哋成個宣傳嘅媒體攻擊，永遠乜嘢嘢都係講緊689。OK， 嗱，呢個係一個錯誤嘅，亦都係咧，你作為一個講師，
毒害緊下一代、新一代嗰個。我哋講翻頭先一手眼手軟先，好唔好，劉 Sir？講緊呢個談麻煩你判，點解你突然間扯開？尤其又講句説話，首先乜都唔好講，正本清源。你佔中已經係犯法，佔中係違法，所以佢評論佔中，佢大把理由講。名不正即言不順，言不順即事不成。但係聽日對話喎，首先學生嘅認受性喺邊度？香港有咁多學生，8大院校，每一個學院有一個。即係覺得佢代表咩人啊？代表香港人。咁但係聽日係對話，呢個係事實，你唔好理佢係咪降溫。你唔，大家香港市民要了解，呢個學聯代表幾多香港人嘅意願呢？唔係，無論佢係咪代表你又好，代表好多香港市民都好，但係聽日就係會發生呢一件事。咁可能佢有啲影響力嘅喎，雖然佢唔代表你啫，啱唔啱啊？但係歷史嘅轉折就係佢 in no way 代表我，但係佢竟然去對話喎。咁呢個歷史係好奇怪嘅喎。即係你覺得呢個策略都唔通㗎啦？我唔敢講，我唔係政治人物啊嘛，我又唔係代表香港政府講嘢啊嘛。你有留意嘅點會唔知啊？我一介市民，我淨係知道我阿媽去唔到老人中心，就因為中環塞住。阿劉 Sir 唔好講呢啲啦。我一屆書生咧，我作為一屆書生咧，我都係第一我就會話即係如果我針對689嘅話咧，咁啊劉先生就係咁針對我啦。咁啊，我係學你啊嘛。咁啊就如果一屆書生嘅話咧，我只能夠講咧就係即係我哋講緊嘅係講緊撤回人大決定，重啟政改，狼英下台，係嘛？我哋係有係嘛？我哋係咁樣推進嘅，係咪？唔係淨係講緊你一個人下台啊！我哋要撤回人嘅政改，我哋要有真普選咁樣，係嘛？即係希望聽咗嘅時候咧，聽得清楚一啲啦。好明白。